我真係好中意呢啲溫暖嘅感覺啊！珠海市南灣富人區啊，呢一套豪中嘅3房單位，竟然唔到30萬就可以輕鬆攞低啦！你睇呢個客廳嘅開間都有足足接近6米，而且望住一線嘅黑白面將軍山，1公里唔到嘅距離就可以去到珠海最大嘅南平華發商都，衣食住行樣樣俱全，而且6樓就係幼稚園同埋小學、中學啊！真係你嘅車都可以全部賣咗佢啊！99個平方做到豪中嘅3房啊，廳都可以做到咁大，而且使用率去到110%，門口呢個空間全部贈送俾你，你可以擺低你嘅鞋櫃啊、高爾夫球杆啦，仲有華為嘅372向智能家居系統，以及呢啲到頂嘅儲物櫃都係交付標準。到呢度為止先係開始計算你嘅建築面積。入到嚟第一間就可以作為你嘅書房或者係茶室，呢度就係你嘅陽台啦，可以作為一個洗衣晾曬啊嘅地方，非常之唔錯。但係咧佢係冇。就係啲採光係有啲差嘅，成個客廳咧我真係越睇越中意啊！廚房咧仲自帶咗一個洗碗機啊、消毒櫃啊、廚房三件套啊、廚房空調啊，都係交付標準。休息區咧佢係做咗一個飛機嘅戶型，互不干擾。呢度咧就係公共嘅洗手間啦，3段式。非常之 OK， 帶有 TOTO 嘅智能馬桶，衛浴都係交付標準。客房咧同樣都係望住一線嘅黑白面將軍山啊。樓下嘅會所咧自帶咗 SPA 同埋嗰啲室內室外嘅恒溫泳池、滑雪場都係500米就可以去得到啦。270度嘅呢個景觀面，你中唔中意啊？關鍵係呢個價錢係珠海嘅南灣富人區啊！真係第一次見，而且而家係下晝嘅4點鐘左右，可以做到咁光猛嘅感覺，非常 OK。呢度咧去到華發商都頭先講啦，唔到1公里嘅距離就可以去得到啦。翻到港珠澳大橋、人工島以及拱北口岸，10分鐘就可以搞掂啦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喺評論區 call 3條路，我係小雅，點個關注，發你全圖資料。